Hello，愉興苑嘅街坊就嚟收樓啦！我哋身後呢，依家就係愉興苑，我哋到咗個現場。我哋今日可帶大家睇嘅呢，係一個400幾尺間3房嘅員工單位，你哋可以過嚟抄功課啦。我哋依家上嚟單位睇睇。好，我哋依家上咗嚟單位，我哋睇睇成個現場環境先啦。我哋都係過到嚟門口呢個位置啦，左手邊見到都係一組獅子鞋櫃，佢呢個位呢，都係做咗個高低卡嘅，呢度做咗圓邊啦。嗱，個下邊咧，我哋係做咗一個擺拖鞋嘅，咁樣佢就會方便出入咧，咁啊唔使踎低啦。咁呢個儲物啦，呢度做咗少少嘅開放架，可以擺啲飾物。呢度有一組到頂嘅櫃，可以擺好多其他嘢啦。好，過嚟呢邊做咗個電視矮櫃啦，上邊做咗一個 L 型嘅燈槽，咁啊氛圍已經出晒嚟噶啦，大家見到呢度有少少嘅格柵做裝飾。好，我哋而家過嚟第一間小朋友房，做咗一個3乘6尺嘅地台床，呢度係有書櫃啦、書台，呢度都係一個到頂嘅衣櫃啦，可以掛衫嘅。佢呢邊就係用咗櫃嚟間房，呢組櫃咧就係隔離家姐用嘅。嚟到家姐間房，其實大家都見到係好闊落嘅，有書台啦、上床、下衣櫃。呢間房嘅儲物空間咧係非常之多嘅，呢度可以擺被啦、掛衫啦。好，呢個上床點上咧？佢係由書台呢度1級、2級咁樣上，佢又舒服得嚟咧，又唔會嘥地方喎。好，我哋依家過到嚟主人房啦。主人房係攞一個櫃間房嘅，呢個飾物櫃咧，我哋係主人房呢邊用。主人房呢邊咧，左手邊係一個爆頂嘅衣櫃啦，呢度係5乘6尺嘅地台床啦，做咗個床頭板軟包，靠窗呢度係做咗一個梳妝台間房飾物櫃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又嚟到廚房喎，廚房都係做咗個 L 型嘅吊櫃啦，做咗不鏽鋼嘅中空位。台面加埋地櫃，佢呢度咧係做咗幾個櫃桶，可以擺啲碗啊、筷子。嗱，呢邊啲儲物空間都非常之大嘅。廚房都係做咗鋁扣假天花啦。好，過嚟呢邊洗手間，洗手間咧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浴屏，鋁扣假天花，做咗一個鏡櫃台面加埋地櫃。好，呢個單位咧就以奶油風為主嘅，做埋燈槽嚟裝飾。呢個單位效果係咪好靚呢？有需要裝修嘅朋友，快啲揾我哋啦！